講老豆喺日本，老豆啊，休健身啊嘛，之前講佢勁都勁啊！好似打得個聯賽話打得㗎，之前勝率好高，唔知9幾多成。好快啊！我呢個都辛苦啊！好厚喎，佢相加企就埋咗佢，係嘛？唔係接翻落去，接翻佢啦，你係佢好厚喎，都走咁快喎。發球都唔錯啊！4進4進，所以開頭今朝8球。佢啲咩喺度？練全職咁滯佢，俾好多錢學波佢。佢唔知喺日本跟阿邱黨老豆學咗10幾萬幾蚊學咗。10幾萬幾蚊。有吧？砍的太多了。俾人當 Lulu， 溫寶霆拉波俾雷諾爾當係 Lulu。